分鐘咁上下咧，就到我哋嘅餐廳啊！我哋嘅餐廳叫聚福樓啊！咁大家咧要等我哋黃師傅停穩咗之後，大家先好解開安全帶起身啊！咁大家落咗車嘅時候咧，我哋係一樓大堂去用餐㗎。咁大家慢慢來，唔使急。我阿輝會嗱臨去嗰個餐廳嗰度穩定我哋係邊三圍台先。咁大家去到嗰個大堂嗰度見到我，跟住咧就行過嚟得啦。OK。咁樣大家落車嘅時候啊，將貴重物品帶喺身上，好似荷包啦，仲有嗰個手機啊，如果有 iPad 啊，最好啲都帶喺身上都最好啦。因為我哋國內咧而家雖然嗰個好安全，但係以防萬一啊，正常情況下係放上車上係冇乜事嘅，但係以防萬一就係咁樣嘅。呢個背囊得唔得？係。我幫人攞落去，你幫我攞。好。真係大閘蟹，哎，而家黐擺門啦嘛。